Shalom，我係 Raymond。喺站在十字架下10堂課中，我哋今日嚟到第2講，耶穌被釘十字架，究竟同我有乜嘢關係呢？當我靜靜咁站喺度睇住個十字架嘅時候，有一個問題喺我心中升起，唔係出於好奇，而係出於渴望。耶穌嘅十字架同我呢一刻嘅生活有乜嘢關係呢？我環顧四周，我離開十字架實在太遠啦。如果我想揾到答案，我需要行近一啲。當我企近十字架嘅時候，周圍嘅聲音越嚟越大，鐵錘嘅聲音，哭泣嘅聲音。I see the hammer, I hear the cry, blood on the wood, love lifted high. Would I be running? Would I deny? And I wonder, where would I be among the witnesses? What would they see? 我感到無比嘅自私，我嘅一部分想要匿埋，我想要逃跑，但喺嗰一刻，我聽到神喺度問：你在哪裏？神亦都用同樣嘅問題問過亞當，所以我冇走開，而係選擇走向十字架。我睇到有啲人喺度哭泣，我聽到有啲人喺度嘲笑，仲有好多人用仇恨嘅目光望住耶穌，有好多人帶住恐懼睇住佢，有啲人擰轉個面，無法承受眼前嘅景象。當我站喺佢哋中間嘅時候，我突然意識到我自己嘅內心，我嘅生活實在係一團糟，呢度有問題，嗰度有問題。好多嘢都糾纏喺一齊，好似一層我無法睇得通嘅迷霧，我迷失了。我注意到我哋同耶穌之間有一條好大嘅鴻溝，係我無法忽視嘅距離，但係我渴望靠近佢，所以我深深嘅吸一口氣，又邁出一步。我而家能夠更清楚地睇到耶穌啦。十字架上嘅佢有一啲好特殊嘅氣質，一直喺度呼喚緊我。當我再次抬起頭嘅時候，我睇到耶穌喺度禱告，佢嘅眼光望住個天，向神禱告。喺嗰一刻，我亦都抬頭望住個天，耶穌正喺度引導我嘅注意力轉向亞維上帝。我而家平靜好多啦，我又向前行多一步，靠近十字架。我挨近嘅時候，細心嘅聆聽，我聽到耶穌喺度呼求神，佢叫神父啊，佢用咁溫柔同埋充滿愛嘅語氣喺度禱告。我企喺嗰度，一方面見到耶穌手嘅釘痕，我感到恐懼；另一方面又聽到佢向天父發出完美嘅呼求，我好感動。喺極痛苦嘅當中，佢嘅聲音仍然帶住一種溫柔，吸引住我走向佢嘅天父。企喺呢度，我仲見到同耶穌一齊釘十字架嘅另外2個罪犯，一個喺佢右邊，一個喺佢左邊。我唔知道佢哋嘅名，佢哋被稱為罪犯。喺希臘話裏邊，罪犯呢個字，kakagoi，意思就係作惡者。佢哋犯咗好多暴力嘅罪行。馬太福音話俾我哋聽，佢哋係強盜。馬可福音話佢哋係盜賊。
利斯泰。公元1世紀羅馬帝國嘅時候，利斯泰係指好兇殘嘅強盜同埋嗰啲叛亂嘅分子，佢哋被釘喺十字架上面，係因為佢哋係羅馬帝國嘅危險嘅敵人。我聽到其中一個罪犯對另一個講：我哋受嘅刑係應該嘅。佢承認咗自己嘅罪行同埋佢嘅罪責，佢哋因為自己嘅罪被釘喺十字架上面，但係佢又見到耶穌係無罪嘅。佢話呢個人冇做到一件錯事，佢真係冇做過一件壞事。我問自己，咁耶穌點解要好似另外2個罪犯一樣被釘喺十字架上面呢？難道呢一切都係一場好可怕嘅誤會？耶穌並冇做過任何嘅錯事，但係佢卻被釘在2個叛亂者嘅中間。耶穌自己冇發起過任何嘅叛亂，佢冇帶任何嘅武器，亦都冇傷害過任何嘅人，但係佢就成為咗呢3個人嘅中心，就好似佢係叛亂者嘅領袖。呢一切公平嗎？當我細心思想呢個問題嘅時候，周圍嘅人嘅聲音越嚟越大，佢哋充滿住仇恨，佢哋嘅嘲笑極其嘅刺耳，嗰啲士兵亦都加埋把口，佢哋將醋就係變咗酸嘅酒送到去佢嘅嘴邊，咁樣做真係好殘忍。我睇住耶穌，睇下佢係點樣回應嘅。佢冇詛咒，佢亦都冇鬧人，佢冇講威脅嘅說話。耶穌實踐咗佢所講嘅。我記得佢喺登山寶訓嘅裏邊嘅講道：人因我辱罵你們，逼迫你們，捏造各樣嘅壞話，毀謗你們，你們就有福了。應當歡喜快樂，因為你們在天上的賞賜是大的。耶穌嘅十字架而家深深咁觸動住我嘅心。耶穌嘅沉默唔係軟弱，佢嘅克制唔係失敗，佢將自己交託俾嗰位公義審判嘅神，因為天上嘅賞賜係大嘅。我睇到士兵喺十字架下邊擲骰仔，佢哋攞走耶穌嘅衫，分成為4份，每人1份。佢哋甚至喺度講：我哋唔好撕爛嗰啲衫，不如我哋擲骰仔，睇下邊個可以得到呢啲衫啦。對士兵嚟講，呢個只係一場遊戲，一場殘酷嘅遊戲。但係當我注視耶穌嘅時候，佢嘅眼神卻係流露出唔同嘅故事。佢唔為別人嘅殘忍同埋冷漠嘅行為嚟困擾，佢睇到更深層次嘅嘢。佢知道佢哋嘅行為喺無意之中應驗咗聖經裏邊好耐之前已經講過嘅預言嘅說話。詩篇22篇18節，他們分了我的外衣，為我的裡衣拈鬮。當時係好混亂嘅景象，但係耶穌卻唔係混亂。當我注視住呢一切嘅時候，我開始用一個全新嘅角度去睇待耶穌。佢唔僅僅喺十字架上邊忍受苦難，佢實際上係應驗緊神喺聖經中對佢嘅預言。呢種嘅領悟徹底改變咗我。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唔係一個受害者，呢個唔係一場戲劇性嘅錯誤。神早已經透過詩篇嘅作者預言咗呢一刻。突然間，我內心深處感受到一種嘅力量。耶穌嘅十字架唔再係災難嘅現場，天父正係向我，亦都係向在場嘅每一個人傳遞緊一個訊息。神知道呢一切，神曾經預言過呢一刻。耶穌嘅十字架絕對唔係偶然。我企喺呢度，我不禁低聲呢喃，帶住敬意。究竟耶穌係邊個呢？佢受嘅苦，就算係最細微嘅細節，譬如嗰啲士兵為佢嘅衣服擲骰仔，喺1000年前就已經記載喺聖經裏邊啦。喺喧鬧同混亂嘅當中，我聽到耶穌對天父嘅禱告。耶穌冇憤怒地呼喊，佢冇絕望地吶喊。佢
佢同天父親密地交談，佢向天父懇求。令我好震驚嘅，耶穌唔係為自己禱告，佢唔係為咗禱告減輕自己嘅痛苦，佢喺度為別人禱告，為嗰啲嘲笑佢嘅人，為嗰啲傷害佢嘅人，為嗰啲誤解佢嘅人禱告。我內心嘅深處有一個聲音喺度講，如果佢有能力為佢哋禱告，或者佢都能夠為我禱告啊。耶穌禱告話：父啊，赦免他們。佢懇求天父赦免眾人，係因為佢哋唔知道自己喺度做緊啲乜嘢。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嘅態度開始照亮我。當我注視住耶穌被釘喺嗰度，我開始意識到一個真理：十字架唔係單單發生喺耶穌身上嘅事，十字架係耶穌為我哋做嘅一啲嘢，為咗世人赦免佢哋。為咗我赦免我，我哋嘅罪需要得到寬恕。我哋犯咗太多嘅罪，罪嘅重擔壓喺我哋嘅身上面，罪疚感係好難承受。當我望住耶穌嘅十字架嘅時候，我意識到一樣冇辦法辯駁嘅嘢：耶穌係無辜嘅，佢係嗰個冇犯過任何罪嘅人，佢係嗰個完全嘅公義嘅人，係唔應該受懲罰。但係就為咗我剛剛所領悟到嘅目的，佢係被釘在十字架上。我哋就好似佢身邊嗰兩個罪犯，我哋只係罪人，驕傲、自大、自以為是，孭住自己嘅罪孽嘅重擔。我哋只係嗰個應該受到懲罰嘅人，而唔係耶穌。耶穌究竟點樣喺十字架上邊幫我哋孭起呢啲罪責呢？呢啲係我仲要再深入摸索嘅事。對目前嚟講，我至少明白咗一樣嘢：耶穌嘅十字架係神使我同佢和好嘅地方。呢個就係十字架與我息息相關嘅。耶穌嘅十字架係神計劃嘅一部分。耶穌要帶我去親近神，使我得到赦免。耶穌嘅十字架唔單止係歷史嘅一部分，佢亦都成為咗我生命嘅故事。呢個就係神對我嘅邀請，嚟啦，悔改啦，接受赦免。呢個啟示使我睇到我同十字架係十分嘅接近。我渴望跟隨耶穌，嗰個公義嘅人，嗰個冇犯過任何罪嘅耶穌。我渴望能夠好似耶穌咁樣認識神。耶穌稱呼神為父。而家透過耶穌，我亦都被邀請進入同樣嘅關係。最後，我睇到一啲我從來未見到嘅嘢，我嘅內心深處被喚醒。我以前係好專注喺耶穌身上，以致我忽略咗天父。我冇意識到喺耶穌十字架嘅中心就係天父嘅心。天父就係差派耶穌嚟，天父就係渴望與我哋和好，呼召我哋翻去神嘅身邊。十字架為我敞開咗禱告嘅路。親愛嘅神啊，我亦都好想你成為我嘅父。父啊，赦免我嘅罪。Shalom，願耶穌嘅十字架用一個全新嘅方式嚟觸動你，帶你嚟到更親近天父嘅心，嚟到天父嘅面前，祈求佢赦免你嘅罪。聽日仲有第3堂課，到時見。